好，大家好。OK， 嗱，今堂咧亦都開始教大家一個防禦嘅動作。OK， 我哋叫做咧格，係啦。格嘅意思咧好簡單嘅啫，格即係擋啦。OK， 擋咧其實咧咩叫擋咧？係啦，擋嘅意思，擋係一個被動嘅動作嚟嘅。OK， 擋係一個被動嘅動作，即係話咧人哋喺你嘅進攻位置，人哋攻擊個路徑，你擺件嘢喺度攔住佢。隔住佢就係擋啦 ，OK， 係一個被動嚟嘅，即係話咧，你預計到佢嚟嗰個攻擊路線，你喺佢嘅攻擊路線 intercept 擺喺度，令到佢繼續行唔到，就係擋啦 ，OK， 呢個就叫擋。嗱，唔好覺得擋係一個低階嘅動作，擋係一個好好嘅動作嚟嘅，因為你擋得啱嘅話咧，你係既慳力啦，乜都唔使做，人哋大力一嘢打過嚟，你擺到佢啖力乜都冇咗啦，幾咁爽啊 ，OK。所以我哋係學擋係好重要嘅，擋亦都係一個咧好保守嘅防禦動作。只要你擺啱個路徑，無論你有時差，都唔係一個問題。即係你擺早咗同你擺後咗，唔會影響你個結局嘅。即係簡單講，你擋啱咗 ，OK 就唔會影響結局。但係你擺早咗，人哋有機會見到你等咗喺度，即係好似車見到路障就會自己行開一樣嘅啫。係啦，咁但係大致上係擋係一個對時間嘅時差嘅嗰個容錯度係高嘅 ，OK 嗱好啦噃，我哋擺出嚟低看勢 ，OK 嗱我先大約講一講擋嘅動作，嗱大家唔好打到對方先啊 ，OK 但係你哋一定要望住對方 ，OK 因為你哋記住啊，你同人打交你唔望住對方蝕底嘅係你自己 ，OK 你唔好望佢把刀，你望佢把刀你永遠動作就永遠慢咗半拍嘅，一定要望住佢個人，佢個膊頭一喐啦，你就即刻知道做乜啦，佢嘅腳一踏啦，你就即刻要知道佢想喐啦。就係要呢樣嘢，我哋係要處理呢件事，而唔係處理佢把刀。咦，佢把刀喺呢邊，喺呢邊，千祈唔好跟住把刀走。你跟住把刀走，只有死路一條。OK， 好啦噃，我哋揸住把刀低看勢。嗱，先講下先啦，低看勢咧，其實呢個動作其實本身就係一個防禦姿勢嚟啦，記唔記得？就係當我把刀擺咗喺1點鐘嘅方向嘅時候，基本上我而家個人就係開緊我嘅左邊門。OK， 嗱，所以防禦咧，我亦都會重新講啦。我哋嘅身體會劏開佢兩邊嚟睇嘅 ，OK， 一邊係左邊，一邊係右邊，係啦。咁咧，我哋亦都將佢叫做裏同埋外嘅，望住我哋正身嗰邊，因為我哋唔係正身望住人嘅，我哋係側身望住人嘅，所以我哋個身望住對手嗰邊，我哋嘅胸嗰邊，我哋叫做裏門，係啦，你都係叫做大門 ，OK， 唔同叫法都好，總之都係嗰句裏外嘅話咧。你個身就係裏啦 ，OK？ 你個背脊後邊咧，即係你個膊頭後邊咧，或者你哋呢啲位咧，就係外啦 ，OK？ 就喺外邊啦 ，OK？ 就係你對眼嘅外邊 ，OK？ 亦都係咁嘅意思，你嘅眼外。好 ，OK？ 所以就擺喺度啦 ，OK？ 嗱，記得啊，你哋嘅低看勢擺得唔好咧，嗱，擺出嚟個低看勢，嗱，低看勢你擺得好嘅話咧，我係唔能夠劈開你哋嘅 ，OK？ 嗱，呢啲位咧劈開你就死咗㗎啦，明唔明啊？即係我把刀，我身前劈開你係死咗嘅，放鬆對手，曲曲地，你哋嘅低看勢擺出嚟曲曲地 ，OK， 好啦，你哋要做到咧就係咧劈落嚟嘅時候，把刀唔走嘅 ，OK， 好啦，嗱，點樣可以令到把刀唔走咧？調翻轉啦，嗱，你劈我，係劈一劈落去，係，睇下，把刀唔走嘅。呢啲叫唔走，係嘛？而家把刀一劈完，嗱，把刀一劈落嚟，嗱，好啦，落咗嚟，我塊面咪俾人冚咗咯，就係咁啦。嗱，長刀就係一件咁嘅事，單手揸嗰把嘢咧，你發覺，砰，誒，跟住走咗咯，好型就走咗啦，因為冇事嘅。單手嗰把嘢劈極落嚟嘅力量有限嘅，雙手嘅刀劈落嚟嗰下係好硬嘅，你個力一弱咧。你就連人帶刀就一嘢冚落嚟啦，所以我之前就好強調呢樣嘢，勢冇同人相對嘅就冇勢呢樣嘢存在㗎啦。OK， 呢樣嘢好重要。招式就係講緊我打一個動作，但係我哋講勢係重要過講招式，因為你喺某一個位置你做出嚟嘅某一個樣，到你下一個動作同人打係息息相關。OK， 呢個係好重要，所以特別講勢。我後邊會喺恆常班裏邊會講多啲勢同招式嘅分別。係有啲勢名同招式名係一模一樣。有啲個勢同個招式講嗰樣嘢係完全差天共地，係啦，即係所以後邊會講。所以如果你睇古書會講嘅，講勢就會講前著係乜，後著係乜，係啦。即係其實前招後招，其實嗰個字咧正常唔應該讀著嘅，
嗰個叫招，嗰個叫前招後招，嗰啲要跟翻古書咁去讀，係啦，即係你前面個招係咩，你後邊嘅招係咩啊？低漢勢有幾面睇嘅，而家我擺出嚟，我對住阿 David， 我嘅低漢勢就係我保護咗我嘅右邊，我打開咗我嘅左邊 ，OK， 我嘅動作就係咁啦。嗱，好啦，我而家完全唔喐，好啦，麻煩 David 你企呢邊，呢個都係低漢勢，我有冇喐過啊？好啦，而家對佢嚟講，我個人係點啊？我開咗邊邊，我防緊邊邊，聽唔聽得明我講乜？係啦，開咗右邊定左邊？我而家開咗右邊定左邊？係啦，我開咗右邊，我防禦緊咩啊？我嘅左邊，因為我左邊有碌嘅對咗喺度啊嘛，唔好理佢，我唔好打先啦，就係咁嘅概念啦。聽唔聽得明？呢個就係勢啦。你睇完本書，擺個咁嘅動作，唔好有一種必然嘅諗法，就係我咁樣做咪得咯？唔係嗰件事嚟嘅，因為個動作完全講緊你個位置喺邊嘅。可唔可以咁樣打啊？梗係可以啦。OK， 好啦，我咁樣開嘅時候，咁人哋打唔打我呢邊啊？唔打我呢邊啦，人哋打我呢邊啊嘛，係咪啊？咁我個動作要點啊？向右揮咯。好啦，咁啊 David 如果喺我，好啦，我擺翻喺度啦。阿 David 喺我呢邊嘅時候，我仲向唔向右揮啊？梗係唔會啦，一上步點啊？即刻轉咯，明唔明啊？就係咁嘅 meaning 啦。OK， 好啦，所以把刀唔好講絕對動作，所以點解唔講招要講勢？就係咁嘅意思啦，因為個招冇變過，你睇到啦。David 企喺唔同位置，我完全做跟住後邊嗰件事係完全唔同嘅。OK， 爭啲講衰咗嘢先，係啦，係啊，就完全唔一樣嘅，就係咁嘅概念啦。OK， 所以我哋學勢唔係學招。OK， 係啦，我教你攔腰刀，其實咧係一個勢，亦都係一個招，係啦。咁但係好過癮嘅，大部分嘅動作確實係咁嘅，佢個勢，佢個招式就反映咗你個勢嘅，因為你唔喺嗰個形勢下，你做唔到嗰個招式。係啦，所以有啲時候佢哋係同一個名嚟，但係有啲時候又唔係同一件事嚟。OK， 好啦噃，咁所以大家理解啦喎，就係當我而家教緊你哋嘅低漢勢，就係講緊 David 喺我前邊，我把刀擺喺1點鐘方向，所以我特別強調嗰個叫1點。我點解咧？就係我有一個 assumption，就係話俾你聽，你嘅敵人係喺你嘅12點，12點就係你嘅正前方。所以我叫你把刀擺1點嘅時候，就係叫你擺把刀喺對手嘅11點，聽唔聽得明 ？OK， 因為佢揸住把刀嘅時候，佢就會喺佢嘅1點方向，佢就望住我嘅11點，我又望住佢嘅11點，就係咁嘅意思啦。我哋一打嘅時候，冚嘅時候就會點啊？轉身得唔得？因為點解要轉身啊？簡單，咁佢係呢邊啊嘛，咁喺呢邊冚我唔通仲喺打呢邊啊？死梗噶嘛，係咪先？所以佢一打我呢邊，我哋就要轉身。OK， 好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好重視嘅步啦。好啦，所以啦，記得啦，當你擺到嘅時候，其實咧，你記住一樣嘢，當你擺喺佢嘅對手1點鐘方向嘅時候咧，你嘅對手咧係唔會打你嘅1點嘅，因為佢亦都揸住把刀望緊我11點嘅方向。呢個係相對嘅位置。阿 Sir 有冇情況係佢調翻轉企？咁樣同我打㗎，梗係有啦！呢個世界千祈唔好覺得冇 ，OK， 必然會有咁嘅情況嘅。但係記住，你係生嘅。當你玩緊呢種方式嘅時候，佢一上步就麻煩你哋自己都退步 ，OK？ 因為你用緊嘅勢係講緊你需要轉身打出嚟嘅勢。既然講咗呢個係11點方向，所以你哋就會感受到啦。當把刀要冚過嚟，就喺我呢個位置冚過嚟啦 ，OK？而你嘅防守就只有一樣嘢啦，就係你呢邊 ，OK， 好啦噃，嗱，所以講防禦咯，防禦其實咧就係講等一下嘅啫，就係當我擺把刀出嚟，若果人哋要冚過嚟冚你，你就踏腳上步，擺翻喺嗰個位，斜位變咗做上攻刀勢，呢一個係一個最基本嘅轉身防禦動作。唔好做任何劈嘅嘢，千祈唔好劈，唔好拉型咁一嘭，揈，千祈唔好揈出去。即係你一揈出去咧，你就好容易出事噶啦。OK， 係啦，點解咧？因為你揈出去第一件事咧，就係你去敲佢啦，你已經唔再係防禦，你係去主動去打佢。OK， 我後邊會有一啲叫做主動防禦嘅動作，就唔係被動咁去隔嘅，係啦。
譬如嗰啲叫截嘅動作，係真係喺佢嘅力點嘅後邊一嘢 cut 落去，就令到佢冇咗力嘅，就好似斬條蛇，條蛇喺個頭喺前面行緊，都喺中間一嘢劏咗條蛇，就一嘢搭落去啦，就乜都唔係啦。咁樣好啦，所以啦，我哋講格，我哋由一個低看勢 ，OK， 我哋而家第一個動作一轉咧就係轉上弓刀勢 ，OK， 所以啦，我哋一起就一踏落 ，OK， 就係咁樣啦，望住你嘅對手 ，OK， 好擺翻出嚟，好啦，一踏落 ，OK， 望住對手 ，OK， 係啦，做翻個前後腳嘅姿勢，指咗喺11點嘅方向，好啦，呢個第一啊。第二咧講多少少就得啦。嗱，陣間轉頭就大家上一步，咁兩個咧就會做到一個格刀嘅姿勢。你唔需要打佢嘅，你淨係需要做到一樣嘢嘅啫，有一踏喺佢嘅攻擊位度 intercept， 咁就得噶啦。OK， 嗱，陣間大家預一預個位置，確保大家一上步嘅時候就可以有一個格位走咗出嚟。好啦噃，好啦，嗱擺出嚟，好，要防守踏 ，OK。好嗱，好啦，嗱擺喺度啦噃。好嗱，講一講啲嘢俾你聽先。若果你哋嘅動作走出嚟會有幾個結果嘅。若果你哋踏得唔好咧，踏就會變咗咁嘅。OK， 好啦，呢個動作你隻手擺個位置就喺你個胸口前邊。OK， 你受力嘅點喺外邊。OK， 於是呢個動作咧就注定你係一個失敗嘅防禦嚟嘅。因為你喺呢個位置係冇辦法擋到把刀 ，OK？ 因為呢把刀一坑落嚟咧，佢喺呢度嚟啊嘛，咁你呢度咧就會點啊？冇噶啦，咁佢呢度一過咗呢條中線就係你個頭噶啦，咁啊冚落去噶啦，明唔明個意思 ？OK？ 所以啦，第一個101就係當你一踏嘅時候 ，OK？ 你記得隻手伸翻出嚟，一定要伸翻出嚟。嗱，頭先個低看勢把刀係伸出嚟噶嘛。你去到上弓刀勢唔該，你把刀都要伸出嚟。第二唔好收咗喺後邊，伸翻嚟前邊。呢個動作一定要舒服，咁先有效防禦嘅。好啦，嗱，大家翻原位，再嚟多次。我想大家淨係做到一個啱嘅姿勢。好啦，嗱，大家上一步踏上嚟，放落去，隔住，係啦。OK， 記得把刀一定要喺你嘅11點位，唔好近你嘅12點。只要近你嘅12點位，你就會發覺你冇力頂住把刀噶啦。斜啲，啱啦，望住佢，係啦，冇錯。好 ，OK， 再嚟，防禦，隔落去，係啦，隻腳唔好跨出去。記住，我哋嘅上弓刀都係咁樣嘅啫。OK， 就唔好無啦啦又變咗個古怪嘅姿勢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好，再嚟。好，嚟散步，好，防禦。好 ，OK。嗱，千祈唔好打到對方啊。好啦，嗱到呢度先。嗱，好啦，下一堂會再同你哋講嘅。今堂係一個 rehearsal 嚟嘅，等你大約知道格個概念係乜。係啦，等你哋知道啊，原來你擺出嚟個姿勢，其實同對手嘅位置好影響你後邊個動作做啲乜。你有個咁嘅概念咧，你就知道後邊點樣格㗎啦。OK， 總之你擺喺呢度，咁人哋喺呢度，你咪轉過嚟咯，定係咁啊？咁啊，你把刀喺呢邊，佢把刀喺呢邊，你咪轉過嚟，就係咁嘅意思啦。OK， 咁你喺呢度，佢把刀又喺度，你咪擺喺度等佢咯，你唔使理佢，因為佢就喺呢邊冚過嚟㗎啦嘛。係啦，咁唯一就係只要佢任何動作，佢喺呢邊走過嚟都好，我都一定會轉，咁啊得㗎。咁你又一定唔死㗎啦，因為佢有機會大家同你一個位，佢突然間喺你前面撩過嚟㗎嘛，所以你係咪都會走去轉？就係因為佢會打你嘅中線。OK。就係咁嘅 concept。好啦噃，嗱，所以你哋會知道啦。第一件事就係，原來我做防守係要擺出嚟個架勢，我要舒服。OK， 我先擋得住嘅。你唔舒服係擋唔住嘅。OK， 第一啦，第二就係咧，原來我擺出嚟咧，我嘅防禦係需要有一個交角嘅位嘅，所以兩把嘢嘅兵刃咧，裏邊要能夠隔得住咧，就係盡量同佢攞一個90度嘅夾角，咁係最好嘅。斜啲得唔得啊？得。再斜啲得唔得啊？開始唔 work 啦，因為再斜啲，記住把刀係線㗎，係滑㗎。你一斜得滯嘅時候咧，佢亦都會順住就甩咗㗎啦。仲有機會出現就係咩啊？大家就算佢係斜位，但係其實大家上下嘅距離咧，你個斜位 tolerate 唔到，佢又過咗㗎啦。OK， 所以記得點解把刀唔好打斜擺，就係咁嘅 meaning 啦。你諗住咁樣防禦，我擺喺度，結果佢喺上個冚啊，我就
焦咗啦，就係呢件咁嘅事啦。咁啊，第三就係咧，頭先你哋都睇到一樣嘢嘅，就係佢哋兩個人擺嘅時候喺同一條直線裏邊咧，佢哋唯一嘅交角咧，就只有喺最正中嗰點先會出現個交角。當佢哋兩個都慢或者兩個都快嘅時候，你哋就會發覺一樣嘢啦。出現咩情況啊？就係你冇機會 intercept 對手把刀，就係因為你哋可以接觸嘅交角點太少，所以交角講緊嘅唔單止係側面嘅交角，亦都講緊就係佢斜正面嚟嘅時候，究竟我會唔會同佢係攞唔到個交位？嗱，呢啲位就走咗啦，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因為實際打嘅時候，個交角喺呢啲斜位嚟嘅。OK， 如果我淨係顧住我喺呢啲位去 ，OK， 咁個交位就可能冇咗噶啦，得唔得？所以記住，交位係有時間、有前後、有左右，係一個立體嘅交角，唔係一個咩喺後邊會玩撩刀嘅交角咧。你哋就會好明白呢點嘅。撩刀處理得唔好，第一個位你會發覺係可以隔開佢嘅，但係原來佢一升高咗咧，你個交角馬上消失嘅，因為當大家一齊出嘅時候咧。撩刀走出嚟咧，同另一把防禦嘅刀咧，就馬上變咗把鉸剪嘅。OK， 係好過癮嘅，即係你會發覺個交角會消失咗，就係咁嘅情況。好啦，咁堂就講到呢度。OK，大家敬禮。好 ，thank you。